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13號，我係 Anna，去咗油麻地試呢個100蚊優惠嘅特色潮州美食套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仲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由旺角港鐵站 A 碧街出口沿住彌敦道行，見到周大福。由轉燈打士街行2個街口，就到咗今日去嘅12樓，去食潮州打冷嘅。門口擺放咗各款美食嘅餐牌，有潮州凍蟹、滷水鵝肝、生醃絲蝦、生醃膏蟹等等，同埋鋪頭係不設加一嘅，種類真係好多。門口擺放咗唯一嘅一張12人嘅餐台，餐廳唔算太大間。見到佢哋斟茶嘅茶壺呢都好靚，同埋好講究，服務態度都好好，不停咁為客人斟茶。今日嚟試下佢哋100蚊位嘅潮州美食套餐。首先上台係呢碗潮州胡椒豬肚湯，呢個湯呢有鹹菜啦，豬肚。湯呢都好雪白奶色嘅喎，呢個胡椒鹹菜豬肚湯呢，啲胡椒味都幾濃，同埋呢啲豬肚都好爽口嘅，唔錯，幾好飲咯。豬肚上得嚟呢都腍嘅，湯就略嫌鹹咗啲。今日嘅主角潮州滷水拼盤呢就有鵝片，睇落去呢都幾靚，不過今日嗰啲呢就好似有啲肥，有2嚿鵝片，有豬五花係比較肥嘅，都係有2片嘅。另外呢就有滷水墨魚同埋紅腸，仲有大豆芽。水鵝呢就有一層肥膏啊，但係呢肉質都好軟腍嘅，仲有啲大豆芽菜，佢呢每一樣嘢呢都有2件嘅，2件滷水鵝啦，2件豬腩肉啦，係啦，2件墨魚，2件紅腸，每一樣呢都有2件嘅。潮州滷水鵝呢都有1嚿鵝膏喺上面。鵝肉呢淋之中呢都係有啲醬油嘅，點埋呢個醋食呢都幾清新同埋啱配嘅。索咗滷水汁嘅豬腩片呢味道都唔太鹹。豬腩片呢就除咗肥啲之外呢，點埋呢個滷水汁呢味道都唔錯嘅。仲有豆湯。紅腸都幾好味，仲有呢個潮州墨魚，就比較爽口嘅。呢一件呢冇頭先嗰件豬腩肉咁肥嘅，但係都係肥。咁呢就點呢個辣椒油食呢都係唔錯嘅選擇。有呢個潮式嘅蠔仔粥呢，啲蠔仔都幾大粒喎，脹卜卜咁樣，都唔錯喎，睇落去呢都幾新鮮。另外呢都有魷魚嘅，蠔仔嘅份量呢都呢個蠔仔粥呢，試咗真心嘅好食。蠔仔呢都好大粒，同埋啲肉碎啊，啲湯呢都好味，仲有啲魷魚添，都幾啱配。潮州炸蠔餅呢炸得都幾鬆脆，味道香口，蠔仔 creamy。
有啲芫茜嘅蠔餅嘅份量呢都算大嚿，同埋蠔仔呢都算係大隻嘅。呢個潮式鮮蠔仔餅呢煎得好鬆脆，咁呢就點埋呢個魚露食呢係相當之好味嘅。咁呢蠔仔嘅份量呢都算係幾多下嘅，同埋幾大粒。大家睇下都幾多蠔仔，同埋啲蠔仔都幾大粒嘅。真覺得呢個潮式鮮蠔餅好食嘅，佢裏面係有芫茜同埋蠔仔嘅份量都幾多嘅。點埋呢個魚露食呢，就更加可以調出蠔仔餅嘅鮮味。韭菜豬紅呢係大辣嘅，即係嚿嚿都幾完整，質地都幾堅韌嘅。仲有呢，韭菜都幾青。豬紅呢都幾腍嘅，同埋呢帶少少微辣，又唔會太辣，配韭菜呢係好啱。後加咗滷水豬大腸、滷水雞腎都好腍同埋入味，仲有滷水豬耳都好爽，味道唔錯，十分之好食。咁抵食嘅套餐100蚊唔使加一，就可以試到咁多款嘅潮州美食。小食就平均半份58蚊左右。以下係今日餐廳嘅 menu， 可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